咁晒咁冇啦，咁晒，全部咁晒啦嘛，咁晒。你搞你部機先。1213開啊，開巴士圍下。1215啊，正常。13，而家13。我老豆真係比錯了。爭2分鐘啫。係咯，唔緊要啦。我拍咗啦。你又攞個的士表出嚟做乜啊？頂你啊！請保持聲，我整多隻合作。我第一次搭呢部嘢。呢部嘢我搭咗3次。我搭過復古應該2次。幫我哋上，我喺上面。我冧機。邊個？成功冧機，有一部冧咗。邊個冧機？佢啊！呢條咪標的士咪標啊！喂，有冇 full tap？你有冇多啲？有咁大嚿。你黐住佢呢嚿，你俾少少佢黐住。你俾少少佢黐住部機啊，俾冧啊會。你扶住佢先，等停先。我扶住部機。你直接黐住我部 iPhone 嚟照。邊個部機啊？我唔知邊個嘅，唔記得咗。冧咗啱啱。下面都黐一忽。阿陳比啊！下層唔俾。下層 band 抽。邊個搞咪標啊？咪係兩某星。OK。喂，邊個嘅？我嘅。拎翻。咪會係我嚟㗎。OK。咁又唔係得兩嚿嘅好啦，OK，全部 OK。有啲機。有乜問題？唔好扮戇居。原來你有咪標係新嘅。咪標 app 咯。等陣。呢間係會調一成 M 槍啊？可能，但我想去追513先。唔係因為荃灣線嗰啲 M 槍咧，要21號 last day 啊。係啊，21號 last day 係。last day 全部換晒。全換 Q 啊！荃灣線。我個幾時但 Q 22號荃灣 Q 2月22。22啊，係好。柴灣唔係都講到咧。講到成都換咗啦。我以前喂，算啦，唔好拍啦，邊個？佢嘅。佢部咪標係咁佢嗰個咪標嚟㗎，的士咪標啊。係咁冧。係咁嘟。大家唔會停機。標啊！唔好嘈啊！入香園圍啊，依家。開完位入去做咩啊？入去等新巴士。懷疑咁，因為新年期間點都會派啲新巴士做 B7B8。但係我實得513，我想去報。我513。我到依家都仲未影過513。唔係下嘛？咁樣搭住部機都唔影響我部機。我早知咁樣影到阿三啊！我攞我老豆喺站最實拍翻。你影下呢堆機嘅壯觀境界。影咗。多咗一部。嚟，1部、2部、3部、4部、5部、6部、7部、8部、9部。呢部9唔夠8嘅，唔好7。8、9、跳啦9部行機。幾錢啊？跳咗幾多啊？31個人。 31個人。31個人。咦唔係，咁我哋上到林村樓啦。我哋一陣翻到去大火做咩啊？食飯。我去報標準上。我513。我哋全 M 先啦，全 M 嗰啲。我唔啦，我想報513。1部、2部、3部、4部。我去完513再去全 M 咯。我513先啦。我冇所謂啊。我啱啱去513仲入台灣。你係跳埋咩？算係咯。下次。算係。假設有下次。咗幾多年啊？咗幾多年啊？4捨5入嚟講半年。有啲。半年跳埋，我做咗陰陰地喎。不長。你幾多歲啊？16。我11，我做咗10年幾嘅。即係你1歲已經係跳埋。即係咩意思咧？你雙標28歲有30。28歲30加4。因為司機我金九翻咗市區線，我金九。之後咩係咪來自宣號？又翻市區線做乜啊？食我來自宣號啊！佢以後唔會俾佢揸特別路線。喂，好啊，非常好啊，值得慶賀。特車都唔俾佢揸。喂，值得慶賀啊！我熱烈祝賀。唔係喎，如果一陣揸513會唔會上到阿金主任架車嘅？金九冇會冇人嘅今次。呢隻今日冇呢喎，冇人。得幾個人咯？今日冇人喎，好似。條位有冇人？喂，邊個個銀包線咗落嚟我嗰度啊？請我試車上安靜多謝咗。3個，條位3個，有3件。個站有冇人應該？站頭外面好似冇，反而冇。上層有冇位？有人喺度望。上層有冇位？應該有。有啊。有。但係幾多個？我發現其實呢一層好似唔係真係上林村嗰啲人，而係全車基本上都係屬於巴士民。佢對面 ABG2。正常啦。嗰架未搭過真係。正常啦，行過啦。年年都出。全港幾多部㗎？
AG 3部咯，又冧機股就成冧。我擺多數行㗎。出15嗰啲路線。我搞咪票啊！再搞我加100蚊啊！呢嚿 A 有 V 冇痕機？有冇痕機隔離？有。大量痕機，我就係知道頭先我搭嗰部有2個人安排行機，點知係咁跌電話。以前好似80 M 隻雙層2層咁樣搭咗先。 80M，我記得我哋等843落嚟一間。 843 OK 啊。 OK，麗廠車。唔係，我想企尾，我想企林村香港，我都係，我都想。試下嗰個位點樣。唔得香啊！喂香啊！搏一搏啊！邊條友頭先上 in 入我哋啊？嚇？我咪打咗格仔，頂啊你啊！我咪打咗格仔，個蛋佔我得一部電話咋，頂啊你啊！我得一部電話擺喺嗰度，你覺得咧？你唔係仲有一部咩？我冇得一部電話咋，冇嘢。俾到輸啊！我中意好衰啊！我得一部電話，我點樣影你啊？水影啫！我啦仲得講，佢問我啊嘛，幫佢打咗格仔啊！我哋坐翻低啦。坐翻低啊！我要告你。起波自己坐成多集咗。幫佢打咗格仔，唔好意思啊！幾靚仔我睇到部肖像權。就係香港高肖像權。點解咁似呢個？今日有沙田馬場喎，今日幾點啊？6點啊6點都係。1點。紅館。 6點我應該唔得。我去啦，我幫你睇車。可以。我哋頭先我5點，我5點到6點我哋先我翻工。坐馬場，我翻入嚟。唔係啊，即係好似係呢個。以大埔開圍尾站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都係。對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廣埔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最聰明嘅答法。 The destination of the train 是接點。你只要一直有一條纜，佢就可以無限搭到冇啦為止。鋪啊！彎鋪啊！彎鋪。廣埔。下一站旺角可換乘4號線，去往4號線旺角方向的乘客，請此站下車換乘。下一站旺角可換乘4號線，前往4號線中環方向嘅乘客。我預計呢樣嘢應該係最近最早退役嘅 ATNU。邊個啊？邊個？冇咁神。 9-4 passenger for the station get for the 9-4 for Central。廣州地鐵廣播，喺港鐵度應用。有冇得請你食麥當勞啊？冇，請我食啊！請我食啊！我話講我請你飲水啊！麥當勞。講咩？廣州地鐵啊！廣州地鐵個標誌。我今日冇食晏，勁肚餓你。你搭嗰個一定彈出嚟。好啊！我麥當勞請你食，而家請你飲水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收整皮我哋翻屋企。呢啲收整皮，我係咪揀清收皮？本次列車終點站好問題嘅。你都是呢我呢啲咩意思咧？建中下一站什麼？我最中意讀大學嘅農務科啊！佢嗰個科叫咩名咧？條理農科。好催眠啊！之後講我陣間。我整都有唔錯。咁你咪有可能。我細聲啲喎，你好大聲。263啦喎，派咩啊63R 263R。唔知歐唔收落去㗎。 6337 YT 6337。嗰個 P 其實先係司機。呢邊嘅痕跡好密集，嗰邊嘅痕跡好，嗰邊嘅痕跡好稀疏。唔係稀疏，而係呢個9唔夾6337 63R。再嘈你請搭的士啊！一言難盡咧。對唔住，放手。喂，跳啦，仲你再，如果你再跳咧，嗰個係咪藍田小樹？係咪藍田小樹啊？應該唔係。應該唔係㗎。你得 destination 以前咧都唔係好多人上嘅咩？其實我唔知點解硬係感覺今年啲車比較普通6啊3號。係少一啲，我硬係咁個少咗個固定 NPC。同埋以前咧，呢度係好多人上嘅。以前呢度條蛇餅打到亂晒嘅。係，仲有少咗個影我哋啊！有人影我哋。有人影少咗我老我哋喎。母係嘛？少咗少。少咗我老母係嘛？我唔想整到人哋香水所以我都係冇低。今年就13R 少咗一個人，有位後邊就係固定 NPC。少咗我老母。最後。你知你老母喺度好快到啊！好快到。喺邊個？車尾一個位。車尾一個位。假嘅。好彩。我以為你老母喺晴廣來。會唔會？ Holy shit！請保持車廂安靜，請勿造成有噪音，多謝合作。得我攞住。喺一站係喂，林村。熄咗機嘅。邊個？誒
喂，邊條仆街熄咗部機啊？咪係你個杯嗰個杯梯咯。屌，熄咗機啊！次次，唔該同志，下一集咯。邊個熄機啊？邊個熄機啊？我部機熄咗啊！屌，哇！你話你自己仆街啊！興到熄機啊！部機興到熄機啊！次次，要唔要幫你駁機啊？唉，次次興到熄機，真係興我有啊！後機喎要。係啊，興到熄機。真唔走啊！你呢個咩手機嚟㗎？唉，屌，興到熄機。咁點算啊？ Apple 係咁啦。嚟過，我部機做乜嘢？下一轉嚟過，嚇？邊個部機？我幫你拍啦，要唔唔使要啊？，我下一轉，我重賽，咁我繼續玩。請嗰次車廂安靜多站長。咪係咯即。係今日會搭3轉話3歐。 3轉、暗4轉啦！你唔夠林出翻嚟嗰時。嗰個叫情4咯。轉。依家我部機興，唔知點解佢話冇溫。本圈圈唉，真係仆街。錄下可以高溫都可以高溫。本青春終點真美，過馬路，本前列車喺站位落馬洲 destination of train。佢係咪戇鳩啊？同佢講呢個215粒佢又唔聽。 iPhone 啊，你真係。工業大先生。我屌你老味！工業。哇，得啦，終於降完溫啦。其實呢架車係咪都係粗口嘅車？搏一搏，咁樣搏一搏啊！繼續搏落去啦，唯有。係借我片都得，我擺我頻道啊嘛。要搏一搏啦，4K 下層得唔得啊60，4K 60繼續搏。咁樣搏落去啦。我俾他孫浩南嘅醜照。唉，咁樣搏住先啦，希望救得翻。救唔翻就喂，你估下呢個邊個？頂啊！又攞緊部手機又砸撚轉埋嚟。唉，咁樣搏住先啦，算啦，你冇咁粗口啦。希望救得翻。我想問救翻嚟 PK。唔係上套路講嘅咩？哇！有好似唔會上，有啲上，有啲唔會上。到部分班次上，部分班次唔上，有點解唔上咧？唔知。有咩分？ destination。我想問佢又唔停站，我想問點解佢又要行呢度？喂，的唉，士錢啊！你搭緊的士啊？希望佢個咪錶啊，咪錶嚟嘅。咪錶啊！我唔想落過一轉啊！屌！如果你要玩揸的士咧，就要去咩啊？空氣市嗰度玩啦。我唔想俾40蚊錄多一轉啊！好慘啊！因為我有底㗎。錄下斷埋都有係。咪着緊巴士嗰個？咩啊？好嘢啊！唔係，係咪豬扒巴士嗰個？係啊，豬扒係咪豬扒？點解我有底嘅喎？我係 N 鬼，反正我揾咩嘥自己再攞鬼 N 鬼。你 O M P 三有咩車？你咪要啊？希望冇受影響啦，條路有隻黐黐。成班嗰啲有冇？油麻地警署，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？舊版定新版啊？新版。地警署有我咩可以幫要到你？新舊都要。鬼緬甸有冇到你？我想要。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覺得我應該要錄多轉你喺邊。啊？你喺邊啊？唔使啦，用我。下層面得唔得啊？我下一轉錄下層，你喺頭班車喎。我錄多轉下層花博。好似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唔知係咪餅臭咗下層。唔俾如果係我就去513。 513啦，你去啦。咁冇㗎啦。去揾律師。你喺林村等我得㗎。你咁我淨係 post 咁我淨係 post 回程啦，回程應該唔會香。唔會嘅，你夠膽 po 大？正去程宗支持恐怖輕佻。回程咧？去程我睇可唔可以拼翻出嚟啦？唔係，唔好嘈，我哋今日頭班車得㗎啦。我睇下往林村會唔會可以拼翻條片出嚟咯？我去係咪上套路講？唔好嘈。唔係唔上㗎啦，佢都到咗仲上乜啫？到喺呢度仲上。拜拜。咪係咯，再上上水同粉嶺㗎啦。得個大廚。到㗎啦，快到啦。帶你入香園圍口岸。你帶你入去香圍啊，做 B9香車圍。香上圍，香車圍。香車街。香車界，我記得。香上圍。我哋落車頂黃浩俊啦。邊個？我唔頂啊！ NY 都19啊，黃係啊，頂唔頂啊？頂唔頂啊？唔頂頂。佢，頂佢。又唔過嚟，又唔過嚟。喺放飛機喺度，我有陣間我哋企外面影門啊！但係我今日有柒啲喎，我個手扣爛咗喎。佢個手咁爛啫嘛！六九叉。即係而家你即係行呢條線，即係而家花新年唉，唔好試行呢條線，上年210都係。開始有人呢一段路，哇！跳嚟跳去做咩啊？咁興奮啊！花膠。哇！係巴士行巴士線啊，好興奮啊，好難得啊！
唔係有用車限制嘅咩呢度？行前路喂，到啦，差唔多啦，咁樣。林村應該香嘅，香㗎啦！呢度咁多車，頭先整咗都香。香啊！到啦，可有時得㗎呢個位。應該開後門先至幫我慢慢搞嚟。哦，開後門得㗎呢度，前面都其實有人企嘅，可以嘅， ，OK 嘅，係得㗎。試下搏下，搏啊！搏我就搏1個鐘，完咗之後就停晒呢啲。搏1個鐘。因為由於我對513嘅慾望唔係太強烈。我好唔使停機住，冇停機。冇停機，停咗，開後門先停。有冇識幫我行翻我屋企邊用嘅開後嘢啊？門先停啊！開後門先停機。全部開你睇下條片有冇香到？全部開後門。冇拎起個摩到啊！停！停，3、2、1，停！發財啊！全部。